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分享下一個嘅風水佈局嘅方法啊。咁佢就係叫做呢個收山出煞。咁喺上一個視頻咧，我就喺呢個家宅嗰度咧就佈咗一個嘅連城訣。咁個目的咧就係去收集呢個嘅八運嘅旺氣啊，即係喺呢個向嘅一邊咧就收集咗呢個嘅八運嘅旺氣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咧，因為八運咧就大約仲有年半到啦，因為2024年立春之後就去到九運㗎啦。咁如果你喺九運仲係用呢一個嘅連城訣呢一個佈局嘅話咧，你吸入嚟嗰啲八運嘅氣咧，其實已經係屬於衰敗嘅氣。咁所以呢個八運佈嘅風水局咧，其實應該喺九運嘅時候咧就移走去嘅，咁啊重新佈過另外啲嘅風水局啊。咁今日咧我就係試圖咧就睇下可唔可以用一個收山出煞嘅風水佈局咧，同佢替換咗呢個嘅連城訣呢個佈局。咁首先咧就要講到一個嘅風水嘅概念，就叫正神同埋凌神啊。呢個楊雲松即係呢個風水界嘅祖師爺咧，唐朝嘅楊雲松喺《天玉經》嗰度講咧，就正神正位莊，潑水入靈堂啊。就係呢個正神咧，你要擺翻去一個正位嗰度嘅，而喺凌神嗰個位嗰度咧，我哋係要潑水入去嘅啊，係要見水。咁咩意思咧？其實就係正神咧，就係指當運嘅令星啊，當運嘅令星就喺八運嘅時候咧，就八咧。其實就喺呢個艮卦嗰度啊，即係喺東北位；而凌神咧就係對面呢個位啊，凌神就係對面呢個位，呢個就正神位，呢個就凌神位，呢個就係西南呢個坤卦呢個位啊。所以咧喺八運嘅時候咧，就東北咧就應該見高啊，見山；而西南咧就見海見水啊。咁呢個就係八運盤嚟嘅。咁但係去到九運嘅時候咧，即係去到2024年立春之後咧，其實呢個當運嘅令星咧就係九星，正神咧就喺個南邊喺個離卦嗰度，而呢個凌神咧就喺呢個北邊就喺個坎卦嗰度。所以喺九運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應該係喺離卦喺南邊嗰度咧就見高山啊，見高山；而喺北邊嗰度咧就係見到呢個開陽同埋見到水啊。嗱咁所以大家有時喺啲報刊嗰度都見到咧，係話如果你九運想買樓咧，就要北方見水啦，嗰啲物業啊。咁但係其實佢只係講到其中一點嘅啫嚇，因為除咗北方見水之後咧，你南方咧亦都要見山或者見到啲高大嘅建築物啊。咁啊加上北方見水，咁另外咧你嗰個盤咧，你個飛星盤開咗之後咧係旺山旺向，咁先至符合咗呢個理氣同埋嗰個巒頭一個嘅配合嘅啊。咁但係可能好多朋友都問，咁間屋如果唔係咁嘅坐南向北後邊又係山，前面又係水咁嘅格局，咁啊點做咧？咁就可以用呢個風水佈局去補救嘅嚇。咁我哋就係可以佈呢個嘅收山出煞啊。咁沈竹瀛即係清朝嘅沈竹瀛喺《地理辨證訣要》嗰度講過咧，其實收山出煞即寧正二字，不知寧正即不知收煞啊。即係其實我哋想用呢個凌神正神呢個概念嘅話咧，其實係就可以佈呢個收山出煞嘅嚇。咁點樣佈呢個收山出煞咧？咁曾文迪就係有楊雲松嘅徒弟嚟嘅嚇，就喺《青囊序》嗰度講咧，就山上龍神就不下水，水裏龍神就不上山。佢嘅意思咧就係，如果嗰個龍神佢係要上山嘅話咧，你就唔好俾佢落水。如果龍神要落水嘅話咧，你就唔好俾佢上山啊，就唔好俾就咁樣啊。咁實際點樣做咧嚇？嗱，咁我哋話呢一個喺我哋頭先嗰個嘅平面圖咧，佢就係一個嘅八運嘅坐丙向任，咁開出嚟咧就係一個雙星倒向嘅嚇。咁個正神咧就係呢兩個字，八呢兩個字啊，呢個山星，呢個就向星，咁呢兩個就正神。咁二咧就係凌神啊，呢一個二，呢個就凌神，呢個山星啊，呢個山星二就係凌神，呢個向星二咧，呢個亦都係凌神啊。咁我哋點樣去利用呢個正神凌神嚟佈呢個收山出煞咧嚇？就係咁樣佈嘅嚇。咁就喺呢個八運嘅時候，喺八運嘅時候咧，呢個八呢個向星嗰度咧，一定要呢度要開陽，呢度開陽出邊見到水啊，呢個開陽出邊見到水。
另外呢個凌晨，我哋點樣處理個凌晨咧？凌晨就係呢個二字啊。二呢個字咧，我哋就唔可，呢度係山星，我哋就唔可以俾呢個凌晨上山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要開陽，呢度開陽就俾呢個凌晨咧就可以走咗出去，即係趕呢個凌晨出去。咁呢種做法咧，我哋叫出殺嚇。咁另外咧，呢個向星呢個二字呢度咧，呢個凌晨咧，我哋就唔可以俾佢出去嘅嚇。咁我哋要困住佢，所以我哋要屏蔽呢度。咁呢度叫做收山啊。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邊咧，呢度咧就要開陽，呢度要開陽，呢度要封閉嚇。如果喺嗰個平面圖嗰度睇咧，因為我哋話要同元龍啦，呢個係丙山任向同元龍咧，所以我哋喺呢度咧就要開陽。呢度又要開陽，呢度咧就要屏蔽。咁事實上咧喺白雲嘅時候咧，佢因為呢度有個窗啦，咁呢度開陽啦，咁呢度有一個小平台咧，亦都開陽啦。咁呢度有埲牆咧，亦都係一個叫收山嘅嚇。咁所以喺白雲如果去報呢個收山出殺咧，其實都冇問題嘅，都做到。咁但係問題九運係點咧？九運可唔可以報一個收山出殺咧？咁我哋睇睇嚇。咁九運咧個正神咧就係呢個九呢個字，九呢個星嚇。咁呢個向星呢個九呢個字同埋九呢個字係正神，咁一呢個字咧就係凌晨，一呢個向星，一呢個山星咧就凌晨。咁我哋話先睇九呢個字喺九運嘅時候，即係2024年嘅立春之後啊。咁我哋話呢個九呢個向星呢度咧，我哋呢個係要開陽出邊最好見到水啊。咁另外呢個九呢個山星嗰度咧，我哋話呢度咧要屏蔽佢，要見到山或者出邊見到山啊。咁另外呢個凌晨呢個一呢個字咧，呢個我哋就唔可以俾佢上到山，我哋要呢個凌晨咧要趕佢出去，所以呢度要開陽，呢度要開陽。咁另外呢個一呢個向星嗰度咧，我哋話唔可以俾佢出去啊，我哋要屏蔽呢度，俾佢要收山。咁我哋呢度咧要做收山，呢度要做收山。咁呢度咧就出殺啊，呢度要開陽啊。咁個局咧就係要咁做啦啊。咁喺呢度咧，我哋話要開陽，因為呢度有個九星啊嘛，九星你要開陽，呢個應該冇問題啦，因為呢度有個窗啊。咁呢個應該都係廁所個窗嚟嘅嚇，咁有個窗。咁另外呢度咧亦都係一個門口位嚟嘅，門口位就開陽啦，可以嚇。咁問題就喺呢個收山，即係出殺就冇問題嘅。問題喺個收山呢度已經有啲問題出現啦，因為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嗰個窗嚟嘅嚇。咁你點樣將呢度呢一個位啊，呢15度嘅位咧，又點樣將佢屏蔽咧？係嘛？如果個主人願意屏蔽呢度，當然可以啦，係嘛？咁另外呢個平台呢度啊，佢可以屏蔽呢部分，或者呢部分咁屏蔽佢，咁亦都可以做到收山嗰個作用嘅嚇。咁但係似乎有機會就不大啦，同佢做呢個收山啊。咁所以如果喺九運同佢做呢個收山出殺嘅話咧，其實只係做到一半咧，就做到出殺，做唔到收山嘅嚇。咁既然收山出殺就做唔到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唯有又諗另一個方法幫佢報呢個九運嘅風水佈局啊。咁咧就如果大家想睇到收到日後嘅視頻，睇下下一個佈局係點做嘅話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如果喜歡嘅話咧，就會撳呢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咁